咁啊，1月17號嚟咗呢個 Jinjai Market，覺得好多咖啡可以試啊！Macchiato。唔近㗎。啊？哇！你影晒成個咁樣咩？因為佢有吧台。果然係椰子林啊！全部都係椰子，咁大碌菜，不過冇乜人做，唔知點解。哇！呢個好似好有益喎，椰菜啊，包椰菜片，攤煎蛋加火腿，好〜的，那你再跟他讲啊。所以整唔整到出嚟？絲拖菜。คอนซีใช่ไหมก็เจ้าของก็คนใต้白聲好足球。可以養活雞，養到幾衞生。飲奶啊！拜拜。好大個市集，椰子冰淇淋食，60克一個。食下先。แบบไหนคะบิ๊กไซส์โอเค $60。得。哇，幾多粒啊？4粒啊！椰子雪糕啊！椰林裏邊嘅椰子雪糕。就睇下買咗咩食先，串燒。呢個咩嚟嘅咧？果三文治。Coconut Market 椰林樹影。呢個牛油果三文治，飲咖啡。串燒。呢杯係焦糖 Macchiato， 整翻個泰國脆皮燒肉，加呢個焦糖 Macchiato。
泰式早餐就係咁樣。呢度係堪稱泰國嘅小津運河模仿版。有啲 feel 嘅。花面貓呢隻。So for me it's really important to get this small stand spot.少年草物。啲名係咁。過橋，過橋米線。兩邊都係鋪頭，唔係倉庫，所以呢度唔係小津倉庫吧。今日喺舊城區度開始參觀，陣間去查呢個歷史。呢度有座金色輝煌嘅佛塔。仲有一個好靚喎，呢有個花寶經幡啊！呢啲係掛晒喺樹上面。而家要投放108個錢。幾個筆嗰度就係柴鐵林啦，個塔。哇！呢棵樹好大好粗喎。嚇？淨係俾男人入嘅啫喎，唔入啦，入去睇下。邊啲啊？點解呢個淨係俾男人入咧？好靚喎啲壁畫。
對龍犀利咯。There are Naga outstanding at the entrance. This is the last name. There is the crest on top of the head. There is the beard and the beard under the chin. Now which in the scale along in the body. If you have to 前面呢座就係殘極龍啦，殘極龍塔啊，好大座喎。好啦，而家我哋要去嘅佢嘅左邊，守護神啊！睇下佢哋啲面容。呢四隻大將都係守護佢嘅城牆。啲樹全部都咁大棵，呢個嘅後邊嘅右方。最後一個 corner 係佢嘅左右後方。呢個就係嗰個山，原本係一座山咁山。哦，係。呢座係圓柏寺。外國人應在進入每個區域時買票。喺後面影到喎。金光閃閃，好巨型啊！雙子塔啊！陽光喺呢個金色嘅佛塔後面散發出嚟。咁啊嚟咗好好環境，呢間叫 Flower Cafe and Eatery， 喺清邁郊外近郊。咁啊上山玩，你睇下呢度環境幾靚。你坐咗呢一台，下面仲有一個湖啊！舒服嘅環境，天氣好涼爽，我都要着翻件外套。有幾多花？呢度種晒花。周太已經忍唔上一條呢條花隧道啦。
兩旁都係花喎，哇，好靚啊！呢個好嘅日子開始係有一個靚嘅早餐大檔，現場嘅環境。呢度雖然係泰國，但係好清涼。哇！有間類教堂啊 ，Chapel。哇！呢度有個好好環境嘅地方。咁大咁靚呢度，哇！仲有小橋流水添喎，雀龍都有個，咁誇張。就睇入去就變一隻囚鳥啦，囚鳥啊！咁啊，進入呢個雀籠啦。咁大個雀籠，籠中鳥。我哋橫過呢個水池，哇！幾有食完早餐，我哋第一個景點就係草泥馬牧場，羊同埋草泥馬現場環境。佢呢個依山而建個結構其實唔錯喎，整咗啲步道喺度俾你行，應該有嘅。睇啲樣，咩仔？熱死佢哋！嗰啲就係草泥馬啦。我哋入咗嚟揾草泥馬，嗰對牙好哨啊，哨牙尖啊！站在高崗上，假嘅梅花，好舒服啊嘛〜到位啦，咁我向我吐口水。我
我都係屬羊咯，不過我係山羊，你係綿羊。出嚟好少得幾隻，4隻。手機相機唔好啦，相機拍唔到。冇吐口水。幫我拍 video。幾百厭呢個人，去到邊度都要玩。出啲啊，唔該，揈大力啲啊！你太重啊，因為咪就係因為你太重咯，所以黐底咯。都要停㗎。哦，咁近嘅咋？幾舒服啊！呢個，因為佢夠長。You're awake. Well, I'll just do it. Okay. You're so handsome. Đi đâu biết rèn mà là. 追蹤草泥馬，要去邊先？難得佢喺微茶。我哋上咗嚟 Skywalk， 呢個係櫻花林。呢個櫻花過咗廟，仲有少少零落落。如果唔係就好靚啊！仲有啲零零碎碎嘅櫻花。而家呢度海拔1280米，而家下面個盆地幾深？哇！呢度有喎，呢棵好多喎。都係唔同種嘅。係咪都係櫻花嚟㗎？唔係蓮花。Video？影相咩？可以影個 video 先喎，角度唔同啊。全部都係海岸花嗰個花蟲可以。哇！呢球好似我以前整啲木頭車。呢邊啊？我諗起我小學嗰陣時自己砌啲木頭車。不過佢呢架咧都可以轉彎嘅，呢個架可以轉彎。我以前咧就有支操控杆拉歪油。佢呢個唔知係咪 handbrake 嚟嘅，好有動力。
風景，後面係士多啤梨田。Skywalk， 哇！嗰邊好靚喎，你睇一層層。呢度咧就係咖啡飲嘢嘅地方。轉波，搶下。呢度係蒙尖山海拔1308米，呢度係士多啤梨園，唔係茶園。真係好睇，喺嗰度坐緊喺度嘆。Mont James Skywalk， 呢個就係 Skywalk。飲咖啡都要間水。我哋要去嗰度 Riverwalk 咖啡。好啊，幾靚玩。好啦，又離開呢個 Riverwalk Cafe 啦。我喺度影張相啊！Riverwalk。呢度嗰啲倒影都幾靚嘅啦，波平如鏡，電單車經過。可以上去嘅，不過我唔想啦，手瓜。試咗出咗去出邊發掘陽光山色，倒影處處，對住個好猛嘅西太陽。
啲窿係咪俾你釣魚？睇下後面，呢度幾靚。我啲浮屋嚟嘅，有水桶喺下面喐嘅，係啊，話你唔似啊點啊？遠遠嗰度有3隻大猩猩，野豬。野豬。野豬。